唔好再用傳統嘅方法去揾客啦。如果有機會而家停一停，睇一睇，我哋而家有個新嘅系統咧，介紹翻俾你，可以令到你由 Facebook、IG、YouTube 直接食落我哋嘅 system 裏面咧，每一日就會跌晒唔同嘅 enquiry 喺個電話裏面，就會方便到佢哋隨時行街，唔同嘅 sales 都可以 contact 翻佢哋。咁甚至有埋一個功能，搶單功能，令到佢哋有個積極性，去自己跟進翻落。我今日唔搶個客，聽日個客就會俾第二個 sales 搶咗㗎啦。咁我哋另外仲有一個 AI 爬蟲嘅 function， 除咗落廣告翻一啲新客俾佢哋咧，可以俾你哋 grab 一啲唔同嘅客戶嘅資料，做一啲 mass 嘅 send 嘅 SMS 啦、WhatsApp 啦或者 email 咧。老闆想睇個 report 嘅時候，邊個 sales 做咗幾多 contact 咗幾多，同埋邊一個嘅廣告落得嘅成效幾多咧，全部可以喺嗰個系統裏面咧一次就睇晒。咁我哋轉頭咧會介紹翻一啲相關嘅功能俾你哋，好似滾雪球咁樣，令到你生意咧做得越更加大，而更加有系統嘅。咁我哋有個信息嘅功能啦，我哋一啲嘅新客嘅 enquiry， 我哋每一日咧裏面都會跌翻一啲唔同嘅落嘅廣告嘅客戶資料咧，食翻落個系統裏面嘅。咁入面咧有個搶單嘅功能，同時 sales 跟進咗之後咧，佢可以搶翻單，甚至我哋有個功能可以直接跳去 WhatsApp 度去聯絡翻佢。咁除此之外啦，你甚至可以撳掣咧打電話俾佢哋。咁仲有啲咩 function 咧？咁你可以做 remark， 佢會直接食咗一個電話 number 裏面，就會知道邊個同事跟過、冇跟過等等嘅嘢。咁咧，我哋仲有一個功能咧，就係喺度跟單啊。咁你可以睇翻唔同嘅月份嘅時間裏面咧，去做一啲嘅跟單啦。咁如果 grab 咗落自己嘅客戶群裏面咧，我哋可以做一啲嘅預約啦，甚至一個狀態、一啲嘅唔同嘅分類。咁喺你嘅 system 裏面咧，方便到你哋咧去做翻一啲嘅記錄嘅。咁仲可以睇翻啦，唔同嘅邊個同事去跟翻呢個客，都可以睇到一啲相關嘅一啲嘅資料噶啦。咁我哋仲多咗一個 function， 如果你覺得個客嘅比較重要咧，你可以撳粒星星，甚至可以做翻一啲 remind 提醒。咁呢個就係手提電話嘅版本啦。如果後台嘅版本，我再介紹俾你哋。咁我哋呢個推廣嘅部分咧，咁例如呢度個信息嘅 enquiry 啦。咁咧而家咧佢可以已經駁通咗個 Facebook。當你有新嘅 enquiry 嘅時候咧，佢會直接 fit 咗入嚟呢個位置裏面。咁咧，佢會有一個咧公開嘅位置啦，唔同嘅 sales 咧就會根據呢個情況咧去做搶單嘅。咁咧入面就會有唔同嘅同事根據翻邊個跟進緊呢個客戶。咁我哋嘅後台咧仲有一個功能嘅，就多咗一個 mousepad 跳過去嘅時候咧會跳咗 WhatsApp 度。咁你可以直接咧 contact 翻去，就唔使喺度再額外打個電話落去啦。咁成個過程就會方便好多啦。咁之後咧有好多唔同嘅 status 咧俾你自己設置翻。未接啊、回覆啊等等，以預約呢啲嘅狀態都係隨你去自己設定嘅。呢啲分類都係自己 setting 啦。我哋仲有個預約嘅功能啦，真係聯絡咗佢嘅時候咧，佢嘅 contact 嘅資料咧飛咗落嚟嘅預約嘅頁面度。咁你可以約翻唔同嘅同事做翻一啲 booking 啊等等嘅嘢，做翻啲咩 service 咧，甚至有個功能咧就係可以咧 send 埋個 WhatsApp confirm 翻俾佢聽，話俾佢聽，哦已經幫你 arrange 咗個 appointment 啦。咁呢個嘅功能咧比較適合一啲可能美容啊、健身啊，甚至一啲嘅 B2B 嘅行業啦，咁可以幫你做翻 booking 約翻時間。顧問行業都比較適合嘅。呢個位置咧，我哋有個叫倒數嘅時間啦，咁可以根據嘅時間咧，佢會再 update 翻上嚟嘅。咁除此之外咧，仲有個發送，咁可以做啲咩功能咧？當你如果你用咗我哋 system 駁咗 WhatsApp 嘅時候咧，下面咧就會有個發送嘅咁嘅功能咧，你可以選擇翻邊幾個電話裏面咧，即刻就群發 WhatsApp send 俾佢哋。咁呢度咧就可以揀翻 send WhatsApp 啦、send email 咧、SMS 啦，咁仲有啲 AI 嘅內容啦，你撳個 AI 咧，佢會即刻幫你咧 train 一啲嘅信息出翻嚟咁樣嘅。咁都好方便嘅。咁我哋仲有一個咧嘅 function 啦。咁有啲老闆最想睇㗎啦，跟單嘅情況，有幾多個同事跟成嘅效果係點樣咧？某幾多個同事幾耐冇聯絡過啊？ WhatsApp 佢哋究竟 send 咗幾多次啊？查看嘅記錄啊，搶咗單啊，有啲 remark 咗嘅，邊個跟得好啲都可以喺度睇得到㗎啦。咁甚至唔同嘅廣告或者主題落嘅效果咧，都可以喺呢度咧直接，因為對咗 Facebook 啊嘛。咁可以咧，呢度就會直接顯示翻呢個嘅 enquiry 翻咗嚟咧，有幾多嘅回覆咗啦，
約咗幾個客啦，效果成果係點樣咧，都一目了然可以睇晒。咁令到咧你大概嘅下次嘅 budget 咧，需唔需要再做調整咁樣嘅？有啲咩咧 AI 回覆啊、通訊啊，都可以咧喺度咧直接用呢度 Facebook 落咗嚟嘅 enquiry 咧，都會喺度咧有埋俾你去跟進。咁如果你成本效益慳翻錢嘅話咧，可以用國內嘅同事喺度咧就登入翻個 account 咧，就可以直接呢度做翻一啲回覆㗎啦。咁之後最尾啦，仲有個自動回覆嘅一啲信息，你可以自行喺度咧設置翻。當如果上你個 website 啊或者 WhatsApp 回覆嘅時候咧，可以喺度整體性咧自己去做翻一啲 setting 嘅。仲有一個新開發咗一個功能啦，就係一個爬蟲嘅功能啦。咁你入去咧，啲相關你想爬嘅資料咧就會喺晒度。你唔知爬咩咧，咁都會有一個 AI。我而家想揾一啲咩啊？建築，可能我想係建築公司嘅電話。當你撳確定嘅時候咧，個 AI 咧就已經係幫你咧去揾一啲可以啱你哋做爬蟲嘅一啲嘅 data。咁如果你覺得呢個有興趣咧，你可以直接用確定就得，加入我的最愛，相關資料咧就會落晒落嚟呢度噶啦，連埋名、電話 number。如果你有興趣嘅話咧，你可以傳選撈入個 system 裏面咧，咁直接就可以再做一啲 contact 聯絡去噶啦。咁如果你對呢啲資料有興趣咧，咁你可以導入我哋嘅系統啦。咁你可以再做一啲傳選，發送信息俾佢哋 ，send 晒啲資料俾佢哋都可以嘅。記得 like 同 subscribe， 開埋個叮叮鐘仔就可以第一時間收睇我哋嘅新片啦。